今年嘅6月，好報獨家披露，郭晶晶已經懷有慈姑定啦，將會喺今個月就會幫霍家誕下金波咯。好快就做媽咪嘅郭晶晶現時就喺霍家大宅安心待產。據可靠消息指，今次晶晶就揀咗喺香港生 BB， 原因係佢想仔仔可以攞到香港嘅身份證，而且仔仔攞出香港身份證之後，第時讀書、升學同旅行都方便啲啦。呢個媽咪係咪諗得好周到呢？而家抬住龍種嘅郭晶晶可以話係升價萬倍，去到邊度佢老公霍啟剛都要黐到實一實。日前下晝大約1點幾左右，見到啟剛同晶晶由大宅一直駛到去深灣遊艇會。落車之前，啟剛都好細心嘅，先幫老婆執拾行裝。見到着住紅色連身裙嘅晶晶，體型同塊面呢都圓潤咗唔少，仲開始因為谷奶而令到身材更加突出。而期間晶晶見到記者嗰陣都笑容滿面，仲好大方任我哋影噶。不過會所嘅保安就唔係咁睇啦，佢哋見到記者直情好似如臨大敵咁，突然間衝上嚟紅抱記者，你估打緊欖球咩？搞到企喺隔籬嘅晶晶都話嚇親佢啊！個金菠蘿有咩事為你哋試問？好啦，跟住喺另一日嘅下晝，啟剛同晶晶呢又再坐7人車由車河散心，去到碧瑤灣附近嗰陣，見到啟剛突然間落車去咗間地產鋪度。其實一直都有傳佢同阿晶晶想揾新屋噶啦，唔通今次佢真係去睇樓？不過當佢發現記者嗰陣，就即刻180度轉身翻入車啦。而當翻到屋企落車嗰陣，啟剛似乎好驚阿郭晶晶入到鏡，即刻就叫工人用把遮遮住佢，先至俾佢落車。整個過程我哋淨係見到晶晶對腳咋，人就係咁噶啦，你越唔俾我見，我就越想見。相信大家都真係好心急，想睇下跳水公主同霍英東長孫嘅愛情結晶品，究竟會係咩樣嘅呢？